Hello，嗱，你會見到咧，點解我會飛咗呢個 factor addition and subtraction 嘅？咁因為我諗嚟諗去咧，我都係覺得，即係因為以前我學完呢個咧都係冇用嘅時候咧，而呢樣嘢自古以嚟都係未見過考評局考嘅，咁我真係覺得冇咩必要去學，咁所以就算啦。咁所以直接落去同你講乜嘢叫做 speed 同埋 velocity。咁就喺講呢堆嘢嘅時候咧。首先前面有一堆嘢你要明，就係基本上係翻去我之前同你講嘅一樣嘢，就係呢個 scalar factor。請你一定要接受一樣嘢呢，就係 displacement。你接受咗呢樣嘢呢，你就會同我好好偈傾噶啦。displacement 講緊嘅嘢就係呢，唔同點啦。總之你有方向嘅差異，就算喺距離上、數值上係一樣啊，佢哋都係唔同啦。咁如果用 factor 去表示，譬如呢個我哋話 factor AB 係唔等於 factor AC 啦，因為 direction 係 not the same 啊嘛。儘管你兩支 factor magnitude 係一樣，好，你睇唔明我寫乜嘅話，咁啊 never mind 啦。總之而家落去 speed 同 velocity 咯喎。speed 之前都講過俾你知啊，距離除時間啊嘛，真係行咗幾多啦，計翻每個時間單位啊，咁呢個冇事嘅，好易明嘅啊。咁明嘅話呢，咁啊落去嘅咯喎，落去嘅話呢就會講，好，咁以前我哋話 distance per time 啊嘛，velocity 嘅定義就係 displacement over time 啊。咁啊分別喺邊呢？ displacement 咁樣同 distance，displacement 都係有方向咯。咁所以咩意思啊？即係啊，計出嚟個數字可能係同 distance over time 一樣，但係佢有個方向嘅考慮啊嘛。咩意思呢？下面會詳細同你講。咁呢，你要諗下呢度，我哋係計緊，總之你要記得。我哋唔係淨係計起點同埋終點，我哋仲要計埋距離。哇，圈到好樣衰添！我哋要計埋距離。咁總之係 average velocity 係咁樣定義啦，呢個你要知嘅。咁我哋亦都呢，呢個係 average，即係講緊可能話你咁樣由呢點行過嚟呢點，我哋唔好考慮直線嘅運動啦。我哋講掟一個波嗱，你如果而家隻手有嘢掟，請你掟一次啊。咁你會發現呢，其實嗱，我哋計 average velocity 啊，就係講緊呢個過程佢平均嘅速度啊嘛。咁我哋照樣中文都係講速度嘅。咁呢，但係啊，我哋亦都會有，喂，粒波喺呢度行緊幾快呢？粒波喺呢度行緊幾快呢？咦，粒波喺呢度係唔喐㗎喎。如果喺呢度喐嘅話，咁咪飛咗上天，冇錯啦。咁所以呢，我哋亦都會有另一個 concept 呢，就係叫做 instantaneous velocity，which 咧係 define 做呢個咩 delta s over delta t 嘅。delta 咧咁啊唔好理咁多，總之係 very small change 啦。用翻 Gundam 嘅學説啊，就好似 Gundam 00，就係 Seduna 嗰剎那啦。好明啊嘛，我好驚淨係得我講，大家唔明啊。咁所以我哋繼續落去咯。嗱，試下睇呢度啊。不是定理話俾我哋知呢，原來3嘅二次方加4嘅二次方係一定等於5嘅二次方。所以一個冇腦嘅人都會知道呢，原來呢度就係5km 啦。咁呢，我而家假設藍色就係一架車行嘅路線啦。佢先打橫行3公里，跟住打上行4公里。咁啊，speed 就好簡單啦。speed 咪係咯，咁咪 distance over time 咯。咁 distance 咪7，咁跟住50，咁咪0.14 km per minute 咯。OK， 係啦，啱啦。distance 係真係講實際行幾多啊嘛。嗱，唔該，我寫簡體係為咗快啫，唔好話我中國嗰啲問題。velocity 呢，
我哋係講緊 displacement 啊，就 over time。咁第一步問題就係啦，咩叫 displacement 啊 ？displacement 咧好緊要嘅喎，就係呢度好重要。我哋講緊一個 displacement 咧，淨係考慮佢嘅起點同埋終點拉一條直線嘅距離。嗱，唔明啊嘛，寫一次俾你睇。我哋咧話知係點樣行啦，話知係點樣行啦。咁總之最後停咗喺度。紅色線就係 distance， 但係呢條灰色線，我哋係起中拉埋一條直線。呢個就係 displacement 啦。displacement 我哋唔考慮中途你行啲乜，淨係考慮你嘅起點、終點。咁呢，如果你望下呢度咯，我如果淨係考慮呢個起點同埋呢個終點，請問呢度拉條直線係幾多啊？5 km 咯，冇錯啦。咁所以就係5/50，咁啊0.1 km per minute 啦。接唔接受到呢個 concept 先？原來係 velocity 呢，唔係用 travelling distance 去計，係用緊你嬲尾減開頭呢個距離去做一個計算。明咯喎，咁呢，我哋跟住要落嚟接受一樣嘢。請問乜嘢叫 uniform motion？ 嗱，呢樣嘢咧喺 mechanics 係非常之重要噶，係好 X 重要噶，真係。咁咧，我哋就會講啦，constant velocity 啊，uniform motion 簡單啲嘅定義咧，就係 constant velocity，即係咩咧？即係咧，你淨係咁樣行，而你冇一個 change in direction。亦都再冇一個 change in 速度，咁然之後呢，呢樣嘢只會成立喺一個情況，就係佢一定如果 uniform 啊，uniform 呢個字係講緊呢，一定係行緊一條直線嚇，仲要係 uniform speed，即係冇加過速，均速呢個咁嘅速度去行，咁即係簡單啲 velocity 係 constant 啦。點解一定要強調係 straight line 呢？望下呢個例子先。請你記住，我哋講緊 velocity 係可以有 change in direction 噶嘛。望下呢幅圖，咁呢，如果我假設呢架車係行緊一條圓形嘅路啊，譬如呢條就係嗰條馬路，咁樣嘅時候呢，我哋畫走啲綠色先啊，好難睇。咁樣嘅時候出嚟嘅效果呢，就係的而且確啊，佢速度可以不停維持3秒，唔係3 meter per second，但係佢不停個方向係有轉噶嘛，老細喺呢個時刻佢係打呢個方向行，呢個時刻就喺呢個方向行，呢個時刻就喺呢個方向行，個 direction 係 keep changing 噶，咁所以咪落呢個呢係 not uniform motion， 咁即係咩啊？咁即係 non-uniform motion 咯。好多時咧 velocity 俾人 fix 咗嘅地方就係咧，大家以為速度咧係冇變嘅時候咧，佢就係 constant velocity。No， 記住佢一定係有考慮埋 direction， 而如果係 uniform 啊，就一定係必定直線。OK， 咁啊唔多講咯，明噶啦，假設大家明噶啦。我哋概念雞精班係攞到個 basic 咁就得噶啦。咁繼續落去咯。Change in speed， 哇！你發現有架車踩油，我哋成日話踩油呢，即係加速啦，簡單啲。冇錯啦，原來我哋跟住要學一樣嘢，就係呢：你識得計速度，咁你可唔可以計加速度呢？即係個 velocity。加速，即係呢3 meter per second 變咗5 meter per second 喎。咁原來呢度都有數計喎，計啲咩呢？咪計嗰啲 acceleration 咯。咁再同你講啦。總之呢度你要明白一樣嘢，最緊要你係明白咩叫 constant speed、constant velocity、uniform motion 呢3粒字。請你記住 constant speed 呢，第一樣嘢，請問係咪 uniform motion 啦？咁我話俾你知，唔係啦。
constant speed 係成為 uniform motion 嘅一個條件，但係呢樣嘢唔係包含 uniform motion 啊嘛。第二樣嘢呢，個 direction 就永遠都係向咁樣行，但係係咪 uniform motion 呢？咁啊唔係啦。呢個例子已經話咗俾你知啦。我全部都係行同一個方向，但係我加緊速。咁呢個唔係 uniform motion 啦，因為 uniform motion 係講緊呢個字，你應該要即刻聯想到一樣嘢叫 constant velocity。OK，constant velocity 你要諗到嘅嘢就係 no change in speed and direction。嗱，就係呢兩樣嘢嘅啫，明㗎咯喎。咁所以呢個係一定啱啦。你只需要明呢句，咁你呢一節就收得工㗎啦。OK，咁如果明嘅話，繼續落去講下 acceleration 咯喎。唔掂嘅話，自己救下自己啦，或者自己到咗呢啲練習啦，好冇？